大家有冇試過啲牛肉好容易出血啊？撞一撞周身瘀啊，好成日都攰啊，或者傷口咧遲遲不能愈合啊？呢啲咧如果有咁樣嘅症狀咧，好有可能咧都係因為缺乏維他命 C 而引起嘅壞血病嚟嘅噃。維他命 C 佢咩功效咧？佢幫助我哋呢個膠原蛋白合成啦，即係皮膚靚靚啦。幫助我哋啲骨啊，我哋啲肌腱健康啦。促進啲傷口愈合啦。抗氧化作用啦，中和自由基啊。幫助維他命 E 再生啦。增強免疫力啦。佢提升白血球啊，同埋抗體嘅生成嘅。促進鐵嘅吸收啊。尤其是咧係植物裏邊嘅鐵質啊，譬如咧菠菜咁啦。如果有咗維他命 C 咧，佢就會幫我哋嘅身體咧更好咁樣吸收呢個鐵嘅。咁樣仲可以幫助我哋開心啲嘅喎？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可以幫助我哋神經傳遞素嘅合成啊。咁啊可以幫助製造呢個血清素啦。呢啲咧都係等我哋開心啊、滿足啊咁嘅荷爾蒙嚟嘅噃。有啲咩食物裏邊含有維他命 C 咧？酸嘅水果越酸越好。譬如沙棘啦。沙棘粉我今朝食過啦，酸到咁樣，但係咧食完之後即刻精神咗喎。咁樣仲有黑莓啊、檸檬啊、橙啊、草莓啊。仲有咧，如果你食翻要食甜嘅生果咧，佢反而咧維他命 C 咧就會少嘅。好神奇啊！咁啊深綠色嘅菜啦，西蘭花啊、抱子甘藍啊，呢啲咧裏面都好多維他命 C 嘅。當然啦，天然嘅維他命 C 咧一定會好過化學合成嘅補充品啦。但係你可以食得幾多個檸檬咧？係咪？尤其是超級市場啲橙咧，從呢個種植地開始到搬到嚟香港咧，都唔知擺咗幾耐，裏邊咧都唔知剩翻有幾多維他命都唔知啦。所以咧好多人咧都需要補充嘅，尤其是係我哋病或者作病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嘅身體咧係好需要維他命 C 幫我哋打仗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平時食一個單元啦，譬如咁跟住咧，你可能要2、3、4倍，可能都唔止，係幫我哋身體去打仗嘅。但係你唔好以為咧補充品嘅劑量越高越好噃。原來咧佢嘅生物利用率咧係好怪嘅。低劑量嘅時候咧，我哋身體咧反而吸收得多噃。高劑量咧吸收率咧會反而下降嘅。咁樣咧，所以補充咧係要有策略嘅。我哋咧寧願低劑量密補唔好一啖咁拍晒落去，咁啊反而冇咁好。咁鐵質嘅食物啦，同埋蔬菜裏邊嘅類黃酮咧，可以都幫助我哋提升呢個吸收嘅。相反，酒精啊、煙啊、高糖飲食啊，會消耗維他命 C 即係好似翻返去頭先我哋講咧，越甜嘅生果咧，可能維他命 C 咧係越少嘅噃，就係咁奇嘅啦。